黐線，依家體感係30幾度啦，但係聖誕節咯啲嘢係。揾啲嘢食住行街先。地庫呢度嘅小食咧，其實係好多都好大眾化啦，好平民化嘅嘢嚟嘅。咁我同佢講咩名？我諗個原因就係其實你唔識讀，但係想知道佢係有啲乜嘢咁樣。因為雖然話小食，但係其實佢係講緊有正餐啦、兩餸飯啦、芒果糯米飯啦，任何你諗唔到嘅泰國嘅嘢都會喺度揾到。拜拜咁樣。好硬，好硬。硬到冇牙，你冇人嗰度咯。吞口膠咁。傳説中嘅嗰個哈利波特廁所。Oh my god！ 係咯。哇！好人知啊，全部都係豆嘢。我呢個豆油啊。係啊。喺大陸地方你唔會見到呢啲嘢。哇！好勁好勁啊！好勁啊！係日出啊！而家唔知見唔見到啊？日出。平時我嚟得機場咧，已經係晏晝啦，跟住我未試過係日出咯，見到黐線喺度見到日出咯。今次呢個旅程其實對我同靚媽都幾特別嘅，因為係屬於我哋第一次一齊搭飛機去旅行，出個遠門咁樣。上一條去澳門嘅片其實都輕輕提過啦，我哋就喺泰國翻嚟，5個2日就已經即刻去澳門啦，所以短時間裡面都叫出行得幾密集嘅，對我嚟講。一落機咧，唱完少少，咁唱咗係1000蚊港紙啦。我哋就已經決定唔好理咁多，知係即刻搭的士去酒店擺一啲嘢先。所以咧，我真係 trip.com 嗰度咧攞翻個資料出嚟，又睇下係咪可以就咁對俾我司機問下幾錢就 OK。8度。一出嚟已經有部機，頭先嗰部機啦，就可以撳 ticket 啦。好似係香港機場都有嘅，因為佢大概俾個預算價錢你。咁但係啱嗰張紙我當然冇啦，就係同師傅傾嘅。咁我覺得呢個路程 OK 啊，即係100零蚊的士 OK， 係啊，即係佢就報咗俾我聽係800蚊泰銖咁樣啦 OK。總之解決咗呢個問題。知道間酒店有我哋 booking， 然後我哋可以擺呢啲嘢，再出去食嘢咧，就乜都可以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埋啦。哇！搭咗我諗將近1個鐘，應該有1個鐘啊。有一定有1個鐘。塞咗好耐，好似終於嚟到附近啦。但係就睇下，係啊，似呢度。Arrived。Thank you。終於到啦！今次預訂嘅酒店位於拉拿區，一個充滿外國人嘅遊客區，冇咩特別好，都冇咩特別差。勝在地理位置優勢極好，行5分鐘咧就到 BTS， 去邊度都好方便。但係如果大家想睇呢個 room tour 嘅話，可以留意接近最後一集，我有拍低少少嘅，可以介紹一下。依家咧要攞啲餐券先。我哋咧，因為嗰個係包埋早餐咧，我哋係可以落去食早餐嘅。不過咧，因為佢裝修緊啦，所以咧我哋要喺度過去佢哋另一間鋪頭。OK，thank you。原來咧，我哋朝頭早見到啲冇開嘅，全部都係酒吧，都係 club 嚟嘅，同埋係海。我見到除咗海量嘅外國人，即係有鬼佬之外啦。就係有人舞獅，我唔明咯，有人舞獅。嗰兩張券券咧，就係我嚟去呢間 McTony Restaurant 食早餐。沙地卡。都好啊，你揀。Thank you。好彩我慶幸就係有早餐，有加到早餐咯。我哋如果唔係咧，應該好災難。因為如果去一個地方，我知道佢擺明唔係有啲出名嘅早餐店咧，即係台灣嗰啲咧，我一定會盡量睇下面揾啲係包埋餐或者係可以加購早餐嘅。咁起碼朝頭早個餐你唔需要諗好多嘢，你去邊度揾嘢食。
咁好彩你有加購咗，因為咧呢度附近其他都係冇開嘅，因為都係酒吧嚟嘅，所以好彩我哋有加購到呢個。夠啊，下個站咋？咁煩嘅。不過可能係我哋冇整嗰啲卡，所以覺得煩。泰國啲鐵路好多咧，都係要行樓梯嘅，要行樓梯。跟住咧，全部咧你要揾升降機，係真係要揾咯。全部都係喺中間度，所以好似尋晚嗰個商場嗰啲 lift 係即係頭尾個站勁闊，好似嗰啲柯士甸咁樣，但係個 lift 喺中間嗰啲，你真係要揾。真係一個站出去就已經係 Terminal 21。其中一個同屋企人去旅行要考慮嘅嘢咧，首當其衝就一定係會唔會太過勞碌，或者安排嘅行程太過緊密，令到大家都好似喺度趕 run down 咁樣。所以今次呢個曼谷之旅，雖然有朋友之前嘅資料做參考啦，但係我都盡量安排每日只係去2個地方。我同你阿媽都幾相似嘅，就係大家都知道呢啲地方，我哋有機會會再嚟，唔需要好急，每一次旅行都要做晒所有嘅嘢。如果咁樣去旅行趕頭趕命嘅話，其實好冇意義。黐線，依家睇緊係30幾度啦，但係聖誕節嗰啲嘢係。我以為呢個係5樓嗰個 food court 啦，原來唔係。呢個性質咧係真係好似夜市咁樣，你俾 cash 就得㗎，唔使買 food court card。咁就睇下咩啱食先上去。去到 Terminal 21第一樣嘢一定係去翻地底度揾啲嘢食，食住行街先。地庫呢度嘅小食咧，其實係好多都好大眾化啦，好平民化嘅嘢嚟嘅。佢甚至乎係好似將一個微縮咗嘅美食市場咧，抌咗落去個地庫嗰度，咁大家就可以嘆住冷氣食住小食啦。都幾好飲喎！好甜啊，有冇呢好？我覺得佢已經係台灣喺泰國裏面我覺得最少甜嘅嘢嚟嘅。泰國真係好多炸嘢。韓國嘢都有喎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哦，thank you。係之前嗰啲波波，其實佢係有個中間嗰處嘅呢度咧係有個啲食客唔知企位咁樣啦，立食咁樣。但係咧太貴，我哋要揾位坐低先。係燒賣啊！即係佢話豬肉咯燒賣，但係我唔知咩。佢蒸到好似好耐咁樣。我哋終於喺泰國，我哋第2日終於有摸個糯米飯食啊！但係咧呢個糯米飯我哋小食店買嘅，100蚊泰銖，就嚟爛嘅時候一定係最甜嘅。但係呢啲就算呢啲咧，你望到咧就係偏天黃黃咁樣啦，就係啱啱好嘅，唔算好爛或者接近爛，佢先攞嚟切。呢對真嗯，啱啊！啱好熟之餘咧，佢唔會太甜，同埋咧佢腍身，唔熟嘅芒果係會硬身噶嘛。多日。啲人成日都話要買藥妝嘢，跟住又見到啲人係講呢間，然後咧係我媽媽買咗見到啲紫菜啊、蛇粉啊嗰啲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埋啦。好多檔仔喺度，即係好多嗰啲 pop-up store。Is this all item bank everything? Yes. 但係真係好多鋪頭都係Black Friday 有特價咯。我哋而家淨係行第一層啊，都行成個鐘。係認真睇嘅話應該要啦。係啊，起碼半個鐘啊。係咯。話以為行幾日咧都話可以行幾日㗎。呢個字係咪好熟咧？呢度啲層原來叫 Tokyo， 東京啊。哦。跟住係成層咧都係呢度咧，成條後街咧都係賣內衣嘅，女性內衣褲多，幾有趣。
佢真係 Black Friday 咧，佢每間咧都係有 discount 嘅。呢邊係直頭咧 ，JD 係直頭有50% discount 啦，係勁誇張嗰啲 discount。泰國嗰啲鞋嘅款係多好多，可能因為鋪頭大。我想講啱啱個男裝，即係2樓係普遍啲 social media 話係男裝嘅區域啦。但係咧個男裝區咧係極女人街嗰啲咧，女人街或者係中佬先會揀嘅嗰啲男裝咯。跟住係佢都好多西裝訂製嘅，但係貨我就麻麻地，因為實在太一係就太 MK， 一係咧就太老積，係啦。我試咗，我有試到2個，我都覺得一般咁樣。啊，終於上3樓啦我哋。上3樓啊，仲要我哋覺得係用唔到碌卡，佢唔知要 register 啲乜嘢，我哋佢哋都用個手拎算。因為肉中鋪真係好行，同埋我想揾白鳳，我想揾嗰啲肉球。我啱啱終於問咗剪頭髮啦，終於問咗一個即係唔係男士美容嗰啲剪頭髮，但係咧佢講話佢要2個鐘先可以整到奶茶色，喂時間係合理嘅其實，但係算啦，我哋今日要行街，要爭取時間行街，所以算數。呢條街咧全部都係美髮啦、美甲啦，跟住係整指甲 gel 甲啦。係呢條巷咧，全部都係咁樣。即係呢一層都幾乜嘢都有喎，呢一層幾垃圾喎講真。佢有個唔係 menu， 佢有個 food court 嘅 floor plan， 同你講佢係有啲咩鋪頭喺度。通常咧去到近電梯嗰邊都係街頭小食嚟嘅。但係佢呢度咧唔係講你咩名，佢係食咩餸啊？佢冇同你講係咩名㗎，因為你都唔識。佢冇同你講咩名，我諗個原因就係其實你唔識讀，但係想知道佢係有啲乜嘢咁樣。喺呢個 food court 度買嘢，其實係要用佢哋嗰張嘟嘟卡去俾錢嘅。至於點樣充值，可以充幾多錢落去呢？記得繼續睇落去。如果你都準備過嚟呢邊掃街嘅話，記得去我 IG cap 低呢張特製嘅便攜小卡，到時邊啲鋪頭有啲咩賣，一目了然。呢中午嘅時間咧，如果你同我一樣咁啱喺 Terminal 21咧，或者喺附近都好啦，我係強烈建議1點零鐘啊、2點零鐘呢啲冇乜咁多人嘅時間咧，上到嚟5樓去食小食嘅。因為雖然話小食，但係其實佢係講緊有正餐啦、2餸飯啦、芒果糯米飯啦，任何你諗到嘅、諗唔到嘅泰國嘅嘢都會喺度揾到。咁咧，我感覺上咧係。雖然冇尋晚個鐵道市集咁多，但係咧係唔差嘅。加上最緊要係咩啊？有冷氣。但係咧，唯一嘅缺點就係你需要揾多1個人同你一齊嚟，2個人以上咧，咁就會好好啦。因為其實咧佢極需要等位嘅，即係咩都有啲，有 pan thai 啦，跟住有炒麵飯啦，有2餸飯嘅物體都有啲啦，即係餸嘅嘢，同埋咧係有啲炸麵、炒麵嘅，最後咧就係一啲，即係呢邊左手邊嘅最後咧係一啲街頭小食類，同埋都係湯粉啊、湯飯啊咁樣。燒味嘢好有趣，咁樣我呢啲係真啊，但係呢啲係假嘅。呢間佢有燒賣，不如買份啦。跟住就其他飯啦、煎魚、煎雞扒，同埋係啲快餐類，有椰青啊，有椰青啊，
椰青。我好似揾翻尋某間有牛嘅船河嘅嘢。要用嘟嘟卡啊，嘟嘟卡都有用啊。哦。嘟咗。哦，仲有385蚊。料咧係 OK 㗎，即至少我暫時覺得九龍城嗰間幾好食之外，新蒲崗嗰間係唔好食嘅。但係咧，我見到佢啲料就好興奮，因為係真係好多芽菜啦，有冬粉啦咁樣。驚！哇！竟然冇冧到啊！佢話今日冇麵 ，no noodle。係啊。唔係呢度係你嗰個有麵，有一個冇麵嘅。呢個牛肉有麵嘅。你冇餐到喎。要攞啊！我等陣出去攞啊！真係好多人咯呢度，個 food court 多人過，多過又一城啦，同埋嗰個西九龍中心好多喎，啲人多到。睇下仲有冇糯米飯先，有泰國嘅兩餸飯啦，泰式兩餸飯啦，跟住有啲人排緊隊買緊啲便當啦。我好似係牛雜嚟嘅，有啲牛排葉啦、粉啦、豬肉丸啦。乜都有啦，一塊牛咯。嗱，啲牛係咁樣，啲牛係咁樣樣。好韌啊！啲牛係咁樣樣，細塊咁樣。好韌，好韌。韌到冇牙，你冇人而家度啦。香口膠咁。香口膠咁喎呢個嘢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法國船河咧，我唯一一個要求就係個湯好飲。佢個湯好飲嘅，甜甜地。我覺得好香咯，不過佢冇河粉咯。係啊，冇粉咯。爭少少咯，就得個2粒牛丸，2條牛柏葉。我諗可能有4片牛肉啩，我諗。唔錯嘅，味道我飲過湯。有 light beer， 水。但係咧，佢係偏酸。可以撩埋出嚟啊！我哋有根可以撩埋出嚟啊！我自己買嚟嘅。好嘢，好香港人啊！呢件事。有一樣嘢就係上到嚟，記得唔好咁快去鋪頭買嘢食，揾人揾位，然後你一個人出去買嗰張 food card 嘅卡，充滿咗 credit， 最多係500蚊嘅 credit， 咁咧你就可以喺佢裡面 food court 範圍嘅鋪頭咧，用呢張卡去俾錢。其實佢係一個 QR code 嚟嘅，你擺落去都就係㗎啦。不過咧，記住咧，喺 food court 嘅另一邊咧，即係例如我身後面嘅 KFC 啊、餐廳呢啲咧，佢就唔係用 food court 卡去俾錢嘅。即係話咩咧？你喺 food court 嗰張卡你係唔可以喺度用啦。但係，唯一嘅好處就係你可以退翻錢。你可以臨走，你用完張卡啦，或者你可能臨準備離開泰國啦，你係可以去翻個 counter 嗰度咧，個 cashier 嗰度退翻錢，俾翻現金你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幾得正嘅。如果唔係就會嘥晒錢啦，你都唔會每次嚟泰國會去 Nana 或者會去曼谷噶嘛。咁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攞翻現金嚟做其他嘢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埋啦。頭先我哋喺度行街嘅時候，我都有個好大嘅疑問就係，因為我尋日就喺 H&M 即係 Terminal 21嗰個 H&M 買咗2件 hoodies 啦，國袖笠長袖有帽嗰啲啦。我好大個疑問係，其實呢度嘅人係真係需要着長袖褸㗎嘛？即係嗰啲牛仔棉裏面啲羊毛啊嗰啲咧，我真係好大個疑問，佢係真係需要着咩？熱到咁樣喎呢度，又塞車又夜又篤篤咁樣，佢哋真係會着冬天衫咩？Even 我見到啲 staff 都係着短袖長褲咁樣嘅啫喎，真係會你諗下，你睇下冇個毛毛程度係咁樣嘅毛毛度絨毛咁樣，真係好笑。
跟住我哋而家買完啲嘢，睇下邊啲可以拆箱啊咁咧。我哋就而家喺個泰國 Uber 乜 Get 定機定係 Gap 咁樣啦 Grab 開咗個私家車咁，我哋就去另一個 Terminal 21啦，就係喺河邊嘅咁樣，睇下有咩唔同。今日另一個行程就係去到河畔區域新開嘅 Terminal 21 Woman Free。呢個2023年10月先至開嘅新嘅商場，到底同我哋之前去嘅嗰個航站百貨本部有咩分別呢？哦，係 U 記啊！但係都好古色古香喎呢個。係啊。你計下啲價錢點啊？即係30港紙咯。哦，即係冇特別平。冇特別平。係傳説中嘅嗰個哈利波特廁所。Oh my god！ 係哦。哦，佢真係連廁所都好靚。頭先應該係有啲人喺度，琴喺度沙田火車博物館咁樣喺度打卡。誇張喎，真係！即係雖然兩個都係 Terminal 21啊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嘅係多啲嘢睇。好好啊，終於見到有無障礙設施啦！呢啲行路會跛嘅商場係好需要呢啲無障礙設施。我哋第一日見到係好完整嘅泰服嘅鋪頭 ，Terminal 21嗰啲都冇咁完整。呢件靚喎，呢件真㗎，好同喎，就我唔知點襯喎。好靚喎。我唔知點襯啊。哇！你影下。有雞啊！兔仔啊！係咯，真係同兔仔喎。我發覺喺泰國咧，經常都口乾啦。跟住我而家其實係一到接觸到室外嘅空氣、室外嘅空間，我就好口乾啦。跟住所以我真係要揾味唔埋，啱掂。但係呢度係比我想象中更加闊落嘅喎。其實我覺得佢闊過真係曼谷，唔係嗰個曼谷，Nara附近嗰個 Terminal 21，我覺得係闊過咯，起碼。下面呢度係一層嘅面積大好多，即係嘢食都係，所以睇下咩啱買先。牛奶片都得，有動漫鋪添喎，係 H 漫嘅鋪頭。跟住仲有又係泰奶，有冷氣機喎，你後面有冷氣機啊？我知啊，喺呢度。冷氣機有藥房，唔使。係啊，佢似冇人進駐咯。我呢個唔係泰國嘅咩？唔係啦，冇人買泰國食呢啲，我俾翻錢你啦。哇！呢個堅，全部都係豆嘢。一見到小龍蝦就知道不得了啦！呢個肯定係純正中國超市。我冇諗過呢度都會見到中國嘢，仲咁多海量嘅中國零食咯，黐線！佢連嗰啲調味料都有齊晒啊！真係中國嘢啊，全部都係。借幾蚊我都要。我呢個大陸有啊。係啊，喺大陸地方你唔會見到呢啲嘢，諗到諗唔到都有呢度。喂，
菠菜味嘅粉絲啊，粉絲啊，喂，仲有紫薯啊，跟住南瓜好犀利啊喂！啊，哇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，好勁啊！濕粉咩叫濕粉啊？就粉絲啊？唔肯定。好犀！都係同一個商場，但係張卡係唔攞一條魚㗎。係啊。我想講，我哋嚟到河邊嘅呢間 Terminal 21啦，然後我哋發覺咧，佢嘅 food court 係真係完全一模一樣嘅同啲商家。即係我今日晏晝買俾媽咪嗰個船河，唔係嗰個牛嘅船河啦，同今晚嘅係一模一樣啦。然後都係唔熱啦，即係真係一模一樣喎，啲嘢完全如一咁樣啦。然後咧，晏晝頭先我都係食同一間啊嘛，咁我咪食其他嗰啲咯。但係我發覺都係差唔多。行晒兩個 Terminal 21，其實呢兩個商場進駐嘅商戶都好相似，無論係食肆啦，抑或係衣食住行購物類嘅都好似。不過喺細節上面呢，例如場地嘅大細啦，或者佢佈置嘅嘢呢，完全係兩個唔同嘅方向，所以咧都好值得嚟打下卡影下相嘅。呢個商場另外好有特色嘅地方呢，就係佢有2層嘅露天平台，一層就係小型兒童遊樂場啦，另一層呢就係有舞台同埋有路邊攤檔嘅地方。不過當時就落緊雨，所以冇逼出去同大家一齊行下。啱啱到步曼谷，安排咗呢啲室內有冷氣嘅商場去行呢，我覺得呢個安排真係好正確。特別如果你係攜老陪幼咁樣陪屋企人過嚟，呢度既可以喺嘆住冷氣，好悠閒行街睇下嘢，又可以舒舒服服咁樣食到唔同嘅泰國小食呢。我相信呢一個都係一個唔錯嘅建議嚟嘅。條片完結之前，提翻大家記得訂閱翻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中意嘅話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讚好同埋分享出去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